我哋以前坐過係1蚊1個人，而家可能貴咗啦。係就係對面我覺得。好，上船上船。13.856公斤嘅餃子，犀利啊！呢個餃子真係。我哋上次咧就嚟過呢度啦，同阿 B 一齊啦。咁阿玲咧就記得呢度有張凳，有張台，果然係有啊，冇記錯啊，就係呢張啦。我哋坐咗喺度嘅。馬嗰啲啊，唔係喎。哇！人多成咁樣，冇預約真係冇得入嘅喎。Departure 啦，好啦，準備離開杜拜返香港啦，好啦，拜拜。